大家好，我叫浩定。今日咧，我哋玩多士嘅多士。今日我咧就嘗試破100對門，因為100對門成日都俾 figure 或者識嗰啲 boss 嗰啲殺死。今次我試下破至100對門，到時我會破多人嘅。到時過咗多人2之後咧，就會可能會破，但係都唔一定㗎，因為我連多人溫都破唔到，所以諗住乜嘢多人先。金鋪鋪嘅話咧，麻煩拉同埋訂嘅啦。佢都一定會咩嘢？應該啊，就我儲夠500蚊買10字架啦。好似床側邊定係櫃度咧，可能會有嗰啲骷髏頭嗰啲鎖住嘅十字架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嘅。嘗試24分鐘啦，唔好太耐啦。一陣我會一陣咧呢段片好快就完㗎啦，因為哎呀暫時都未有喎，仲唔使咁驚先。Yes， 有蠟燭啊！套嘢你做緊做緊3部嘢。今日嘅影片就先到呢度啦。喂，